今日坐喺呢個陽光燦爛嘅廣場嗰度咧，好想同大家 share 一啲咧，平時我覺得性價比高啦、方便啦，都幾值得香港人用嘅一啲旅遊嘅 tips 嘅。因為我工作啦，各個原因啦，喺亞洲啊、呢一個美加啦、歐洲啦都比較多啲嘅。咁所以咧有一啲嘅平時嘅旅行 tips 咧，都想 share 俾大家睇下啱唔啱用啦。咁第一樣嘢咧，近排真係覺得好好用嘅，就係 eSIM 啊。咁香港而家好多手機咧，其實都開始支援啦 eSIM 啦，即係唔使用實體 SIM 卡噶啦。我以前咧周圍去唔同嘅國家咧，咁為咗唔使成日又去深水埗啊，或者又去唔同嘅電話台去買嗰啲叫做數據卡咧，咁我就好中意咧用呢一個 AirSIM 嘅。咁直到大約半年前啦，就換咗電話咧，就有支援 eSIM 呢個功能之後咧，哇！發現真係不得了啦，翻唔到轉頭啦。攞電話嘅時候咧，咁電信公司嗰個姐姐咧已經講話，你呢個一張 eSIM 一張正常 SIM 嘅，咁你會唔會想將你而家喺香港呢張 SIM 變成係 eSIM 啊？即係變咗咧，你唔使再攞住香港呢一張卡啦。我嗰時就諗起都幾好喎，橫掂有一張實體嘅 AirSIM 啦。咁如果我將香港呢一張卡變成 eSIM，咁就唔使咁煩啦。但係咧，因為比較繁忙嘅關係咧，一直都唔記得咗做呢一件事啦。咁變咗咧，一直都係用緊實體嘅香港 SIM 卡，跟住有一個 eSIM 嘅位咧，就擺咗喺度咧，冇特別去用佢嘅。哇！真係有陣時個天都要俾一條路我行嘅。原來咧，我發現咁樣嘅做法係反而更加好嘅。究竟我而家係點樣做嘅咧？暫時呢個方法我就覺得最爽啊！日後如果再遇到更好嘅方法，我就再 share 啦。咁咧就係我就上網 search 其實而家咧有好多國際化嘅一啲 eSIM 咧，都係全球嘅國際都可以用嘅。咁我其中一個最愛咧就係 Virgin 嘅叫做 Connect Roam。係啦，可以俾翻個 app 個樣大家睇啦，就係維珍呢一個集團佢哋有好多嘅業務啦。咁其中一個咧，原來就發展咗個呢個電信噶嘛，咁就係佢哋出嘅，係啦。咁冇乜特別嘅啫，download 個 app 都係正常咁樣去註冊啦。咁咧每一次咧，只要你去外國之前咧，咁你要有 WiFi 嘅情況之下嘅，咁你就可以好似 AirSIM 咁樣入佢個 app 嗰度買啦。咁佢嘅 data 咧，我有見過係比我之前用 AirSIM 咧係更加平嘅。For example 啦，我喺歐洲啦，佢一個10G 嘅 data 咧，可以用到30日嘅，係啦，即係30日。總之你唔好理你咁多，就係俾10G你用啦。咁好似都係14.5美金啫。咁講緊我仲要呢個已經係算係貴少少，因為我揀咗個去歐洲。叫做成個歐洲都用得嘅。咁如果你知道你淨係去一個國家，譬如我有陣時都會去需要去到台灣啦，或者你淨係去美國啦咁樣啦，你單一個嘅終點站咧，咁佢就有唔同嘅價錢，可能仲平嘅咁樣啦。咁點解我會覺得呢個咁正？除咗佢更平之外啦，我哋都要香港人都係平靚正性價比為主噶啦。我係可以買定好幾個 plan 嘅。咁如果有呢個需要嘅話，咁代表咧，其實我個 app 入邊咧已經係擺咗好多 SIM 卡喺度，只不過我係用嗰陣時咧，先喺個櫃桶度拎出嚟嘅啫。咁如果你係真係要去好幾個地方玩啦，甚至乎就算喺美國有陣時要上去加拿大或者落去墨西哥啊咁樣啦，咁尤其係可能會東南亞有機會都會走星馬泰咁樣嘅，甚至乎喺歐洲更加唔使講啦，可能搭火車1個鐘2個鐘已經係跨咗境嘅。咁呢一個 function 就非常之好用啦，因為喺香港咧，可能你一買就買一張10日嘅泰國嘅啫咁樣。當然而家都有啲全亞洲啊各樣嘢嘅。咁但係如果我用唔夠10日喎，用得個3日或者好尷尬，我用13日喎咁樣，咁就會覺得好似嘥咗錢啦。但係用呢個 app 咧，就基本上我唔理你啦。總之我覺得要用10G嘅30日嘅。咁當然佢有啲再長啲，有啲短啲嘅，大家 download 嚟睇下就知道噶啦。咁嗰個叫做我會覺得咧個性價比同埋嗰個 ease of mind。即係個腦唔使諗咁多。之前睇一個 YouTube 嘅台叫做 Diaries of CEO 啦，係啦，佢講咗一樣嘢就係 mental overhead， 即係你個腦入邊嘅一啲成本啦，就減到最低啊！你唔使去煩呢一樣嘢，覺得呢個已經係我揾咗最方便、最抵、性價比係最高噶啦，咁我就 keep 住用呢個 app 就 OK 啦，咁樣啦。咁係啦，呢個係近排嘅一個 tips，係關於 eSIM 嘅，就係大家用 data 嘅，希望啱用啊！